陣容啊。咁啊，經典文理就係着紅色衫啊，係啱啱講咗噶啦。守門員係鄧宇雄。咁啊，場區裏邊有呢個曾志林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阿焦 Sir 焦仲文，另外仲有阿焦 Sir 焦仲文啦。李偉龍、何思漢、馮國儀同埋柳宗賢啊，咁啊，新東聯嘅領隊啊，柳宗賢。咁啊，今日天氣就真係非常之好啦，咁啊，好到係可以煎得熟蛋啊！咁啊，場地氣温啊，去到差唔多接近29度啦。咁啊，呢排天氣就真係忽冷忽熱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入嚟啊！多謝大家入嚟支持我哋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兩隊就熱緊身㗎啦。咁啊，都再講多次啊！呢場係2025新春發財杯嘅今日係決賽日啊！咁啊，50歲組嘅決賽，由藍色衫嘅樂華新永利對住紅色衫嘅經典文理。當然啦，一向呢啲組別嘅都會係有一啲唔夠50歲嘅球員落場㗎啦。球證唔係喎啊！好啦，咁啊就之後由紅色衫嘅經典文理先開啊！好啦，開咗波㗎啦！啱啱中場攞波何思漢啦，咁啊又係即係一個用咗個名額啦。咁啊佢係未夠50嘅。咁一開波，紅色衫經典文理已經斷咗咯喎。巴家耀，爆上俾右手邊嘅蘇耀文。咦唔係喎，今日原來阿文哥冇落場喎，唔係蘇偉文，蘇耀文嚟嘅喎，辣椒嚟嘅喎，就讀錯咗啲喎，而正選係蘇偉文添。哇！今日文哥領隊角色喎。哎呀，咁啊短嘅俾經典文理嗰邊，焦 Sir 打最後啊今日。咁但係俾上去波爭啲，俾阿巴家耀偷到啦。然後經典文理進攻。一個大斜線轉去左手邊，李偉龍攞到落嚟㗎啦，咁啊都要回翻俾後邊嘅柳宗賢。哎呀，咁但係呢下就俾阿李國搶甩咗喎，咁但係球證就追罰咗阿柳宗賢啦。咁啊，樂華新永利嗰邊啊，李國就係比較年輕少少啦。即係都係唔夠50歲嘅，蘇耀文大車線，哇！咁但係包 Sir 就背住咗嘅，咁啊後腦頂翻落嚟，經典文理進攻，中場嘅柳宗賢，喂！但係黃耀國好快殺到埋嚟啊！咁但係好嘢喎，阿賢哥一下過咗兩個，哎呀，俾落中間嘅何思漢度，咁啊搏到呢個樂華新永利嗰邊犯規喎。咁啊嚟侵犯佢嘅就係阿李兆文啊。咁啊禁區峨眉月頂前少少嘅位置啊，經典文理就搏到一個罰球。我睇嚟阿焦 Sir 埋去處理㗎啦。
紅色衫35號唔係李偉龍啊。呢場波冇潘文迪嘅。好，招仲文埋去處理，招上罰球都哇咁半腰去啫，俾葉文輝截到。仍然係落翻葉文輝腳下，俾咗辣椒。曾耀文又要回翻俾後邊葉文輝，葉文輝呢下好失咗咯。經典文嘅進攻，胡國儀踢上去俾李偉龍，咁但係呢下李偉龍就接應唔到啦。陳秀賢攞翻俾辣椒，喺上面嘅黃耀國。葉文輝埋幫佢再轉去左手邊，包家要空晒啊！咁對住招仲文，兩個非常之熟路噶啦，但去唔到，回翻俾後邊嘅李國。李國呢下就俾得有啲曳喎，柳宗賢截到啊，諗住嚟個快攻啊，但係李偉龍走個位同柳宗賢俾個位完全係大家兩個方向嚟嘅。生命你已經撳過晒自己半場㗎啦，但係李偉龍冇諗住翻後喎，6打5嘅情況喎。巴家耀又係對住招常，撳翻出嚟左手邊，葉文輝喺度嘅。樂華生命你就唔心急喎，回翻俾後邊嘅黃耀國、李國。又係揾唔到人俾，又係俾翻黃耀國啫。咁但係而家樂華生命你都仲係處於一個6打5嘅狀態啊！葉文輝過咗㗎啦，撳出嚟，但係呢球波過唔到守門員嘅鄧宇雄啊！經典文理嗰邊嘅前線李偉龍完全係冇諗過翻後幫手。即係諗住係打一個反擊嘅啫喎，真係啊！柳宗賢又係拼上去，但係今次過唔到李國，但係仲有個何思漢殺出嚟，但係最後尾球證就吹罰咗柳宗賢喎，侵犯咗呢個包家耀。蘇耀文好快開翻出嚟，俾左手邊嘅葉文輝，而家蘇耀文單對單對住柳宗賢。去唔到喎，俾翻後邊嘅包上。咁但係呢下包家耀俾落去，俾人截到咯。仲文柳宗賢一下假動作過咗呢個蘇耀文㗎啦，但係李偉龍企得太前啦個位置，又俾樂華生命你接翻落嚟。黃耀國一路個波入對手後到啦，仍然係樂華生命你嘅控球。揮俾中場嘅巴家耀，左手邊黃耀國出唔出到啊？呢球波去唔到喎，俾翻後邊嘅葉文輝撳個地波埋去，仲想喺嗰個位置過啊！李兆文嗰個位仲想過喎，但係解圍翻出嚟個波又係落翻葉文輝度，黃耀國、李兆文。背住咗喎，轉唔到身啊！葉文輝試下左手邊嘅包 Sir 啦，巴家耀又係對住招仲文，而今日招 Sir 睇嚟，招 Sir 招呼包 Sir 喎。今次偷到啦，曾志林，招仲文，呢下控得少曳，葉文輝埋嚟搶得咗啦，回翻俾守門員嘅陳秀賢。暫時踢咗6分零鐘啊！差唔多7分鐘嘅時間，樂華生命你嘅控球比率就稍為高少少嘅。蘇耀文嚟個遠射，但係呢下辣椒就射個波唔係好夠力嘅啫，鄧宇雄都捉到路嘅。但係經典文理嘅曾志林又解圍翻出嚟，但係仍然係落喺個樂華生命你嘅球員腳下喎。吳輝撳個直線落去，李兆文又攞唔到啦。好啦，柳宗賢，但係冇人幫喎。過咗黃耀國㗎啦，再過埋李國，何思漢都殺到上嚟㗎啦。但係蘇耀文翻得嚟好快啊！阻截咗呢個經典文理嘅快攻㗎啦。
帶嚟個遠射馮國義，咁但係過唔到新永利嘅守衞啊！好啦，何思岸攞翻住個波啦。思岸俾上去李偉龍，食住咗蘇耀文個位㗎啦，咁但係轉唔到身，又要回翻後邊。曾志林，又越帶越後咯。馮國儀嚟嗰個原來，鄧宇雄細力接俾阿何思岸，攞唔攞翻啊？攞唔翻喎，個波稍為遞咗少少啊。我話新永利進攻，蘇耀文中間嘗試去啊，過咗兩個㗎啦，撳翻尾柱，哎呀！呢球波攞個尾柱都冇錯㗎啦，咁但係略嫌就攞得盡得滯啦。咁啊，如果攞中目標嘅鄧宇雄都未必救到呢球波。咁啊，呢場係發財杯50歲組決賽啊！咁啊，今日決賽日啊，李偉龍交俾後邊嘅劉宗賢，黃耀國埋嚟有少少恐佢啊，但係球證認為冇犯規啊！哇，賢哥最後尾俾呢下球證俾得益啊？我唔係。經典文理嘅界球嚟嘅，原來好快開咗俾中場嘅招仲文，一下假動作呃過咗黃耀國㗎啦，再俾上位李偉龍，咁但係後邊嘅李國就殺出嚟抄咗啊！又係蘇耀文啊！你中間嘅黃耀國右手邊李兆文，咁但係拖慢咗咯，要回翻後邊啊！黃耀國一下假動作可以起腳㗎嘛？哎呀，佢想再打俾深啲嘅巴家耀，咁但係呢下包 Sir 又未到。樂華新永利就攞咗好多控球，咁但係暫時就唔係猜得好深嘅啫。跟住諗，哇，逼到埋嚟啦！要放上去啦啩，咁但係放上去李偉龍攞唔攞到啊？攞到啦！咁但係李國埋嚟拍一拍佢啊，將個波拍出嚟橫邊界外。馮國儀就埋去開個界球啊！睇嚟想斬落去喎，唔係嘅，開個地波，何思漢。轉到身㗎啦，撳個地波出嚟，哇！喺黃耀國埋嚟炒我咗。樂華新永利嗰邊有理冇理，搞埋翻出嚟啦。經典文理嘅控球啊，招仲文，中間嘅劉宗賢，個招 Sir 都殺到上嚟咯，想嘗試中間去啊，咁去左手邊何思漢，哎呀，何思漢有啲唔為意，咁但係葉文輝呢個解圍都太咗 Q 啊！咁啊，仍然落喺紅色衫嘅經典文理腳下。肖漢站落俾阿李偉龍，但係完全俾阿黃耀國睇晒條路咯。我讓咗個波俾蘇耀文，李國喺中場嘅北家耀嗌阿葉文輝上啦喂。咁啊，包 Sir 想搓咁，但係搓唔到啊！劉宗賢啊，阿賢哥一下篤咗去橫邊界外。咁啊，仍然係6打5喎。咁啊，經典文理嘅李偉龍係唔諗住回㗎啦，睇嚟哇！喺呢下葉文輝夾硬都嚟下試射啊！咁樣但係個角度有啲窄啊，過唔到呢個鄧宇雄啊。開個短嘅，咁啊包 Sir 呢下想俾定想出咧，咁啊但係一斬就過晒咯。咁上半場踢咗12分幾鐘啊，比數仍然都仲係0-0嘅。咁啊，今日嘅天氣就非常之好啦。
咁啊好到相信雙方嘅球員體力消耗都非常之大。咁但係呢下李偉龍有少少等波度啊，俾李國從中截到，李國都殺埋上嚟啦。右手邊嘅蘇耀文會唔會撳出嚟啊？地波撳出嚟有啦啩！哎呀，李兆文佢應該係想打後抽喎，咁但係打得唔係咁靚啊，有少少打咗 Q 啊！哇！鄧義雄一步又話：哇！呢下爭啲笠死啊陳秀賢㗎，爭啲笠死陳秀賢啊！撳一撳個慢鏡啫，睇唔到邊個起腳添我都。咁但係陳秀賢一托底啊，將個波拖出去底線。一來一回呢個進攻好快啊！咁呢啲撲救可能要睇翻精華啦，到時。好啦，經典文理嘅角球，朱仲文留去尾柱，柳宗賢喺度嘅，咁但係攞得翻㗎啦，對住李國，咁但係過唔到喎。咁李國喺呢個組別就相對係比較後生少少啦。仍然係跟經典文理嘅控球啊，咁但係呢下柳宗賢一出又係散到蘇耀文咯。咁呢一段經典文理就攞翻好多攻勢啦。咁界球就招常埋去處理嘅。開個地波出嚟，何思漢西方 V 招仲文，咁但係呢下招仲文就出唔到喎，左腳斬出嚟過唔到李國，但係仲有個喺度，咁曾志林爭啲立到噶啦，咁黃耀國勉強將個波踢咗出去華邊界外嘅啫，仍然係經典文理嘅界球啊！咁但係去到呢個上半場嘅尾段時間，雙方開始睇嚟有少少消耗都好大啦。慢咗落嚟啦，劉宗賢又好靚，一下轉身過咗黃耀國噶啦，咁地波出嚟有少少手球之嫌。哎呀，球證吹手球喎，咁真係要睇睇慢鏡啦。劉宗賢呢下過得好靚噶，哎呀，遞咗隻手出嚟擋啊！呢球波原來李國嚟噶，個手臂係有伸開嘅，咁喺度拗緊。咁但係球證就吹咗九碼啦，呢球波個身體係有少少擴張啊！咁喺球例上，即係上次我都有問過，如果個波係不自然咁彈咗落隻手度，其實球證未必吹嘅。但係如果你個身體係有擴張度而擋住個波呢，咁球證係有權吹罰手球嘅。咁呢下李國係有少少嘅啫，其實擴張咗。好啦，咁九碼朱仲文就搞掂啦。經典文理1-0領先呢個樂華生命理啊！呢場係發財杯50歲組嘅決賽。咁呢下李國少少動作咋，球證都睇到啦。話即係手臂老鼠仔嗰個位置。好啦，咁而家紅色衫嘅經典文理領先緊1球，咁李偉龍都落翻去啦今次。咁想俾出嚟巴家裕呢球波又失咗。朱仲文，哇一個對住3個，喂有機會打個反擊何思漢。蘇耀文追翻嚟，你尾到腳啊！陳秀賢跌低咗，仲有一個喺後邊啊！哎呀，馮國義就執唔到啊！呢球何思漢都好嘢噶啦，一個對住2個，蘇耀文同陳秀賢都搞佢唔到，埋嚟執嘅馮國義，咁左腳就唔係好聽使啦，咁嘥咗一次機會啊！如果上半場能夠擴展比數，就真係難踢啦，樂華生命理。
但係呢下何思岸奮不顧身，哦冇乜事啦，佢仰手冇乜嘢。哇！篤俾阿馮國儀呢球波，實修賢就冇噶啦，瞓低咗啦已經。咁呢球龍門球嚟嘅，咁啊最後尾起腳嘅係阿馮國儀嚟嘅。咁啊上半場剩翻分零鐘啊，法定時間。咁啊睇嚟經典文理，咁啊李偉龍都縮埋落去啦。咁啊睇嚟都想守住呢個一球嘅優勢去下半場噶啦。葉文輝，如果黃耀國，哇！咁但係哇馮國儀一路追上嚟咯，直接掟送去包 Sir。咁但係呢阿包家耀一路俾阿曾志林食住咗佢啊。咁啊最後尾就控失咗。咁啊剩翻1分鐘上半場法定時間，我相信經典文理都將個波，唔係喎，開短喎，招 Sir。馮國儀，咁但係馮國儀就斬上去，咁但係俾葉文輝定翻落嚟，蘇耀文、樂華生命你應該要把握埋最後呢個攻勢啦啩，撳個地波出嚟，哎呀，黃耀國唔為意啊！曾志林勉強解圍，仍然喺樂華生命你腳下，蘇耀文再撳落去啊！哇，個個都唔為意。招 Sir 都故意留，呢下真係，如果咁啊，但係應該鄧宇雄啊度咗位㗎啦嘛，望係鄧宇雄望住個波嘅，度晒位知道個波出界嘅。好啦，仲有10零秒發言時間，哎呀，但係招 Sir 一比上何思岸又斷咗喎。咁但係篤下又落翻啊李偉龍度喎，有宗賢再放落去右手邊何思岸，咁但係翻嚟回防嘅李兆文插獲咗。好啦，球證吹咗上半場嘅完場雞啦，咁啊暫時比數係紅色衫嘅經典文理憑住一個9碼球，咁啊招 Sir 招仲文就射成1-0啦。咁呢場係2025新春發財杯嘅決賽啊，50歲組決賽。咁啊當然嚟緊，好啦，即將進入下半場啦。下半場由藍色衫嘅樂華生命理先開嘅，暫時嚟講佢哋落後緊1球啊！咁仲有半場時間去追，黃耀國，咦換咗人咯喎，樂華生命理9號嗰個係郭宇雄嚟喎係嘛？唔係喎，係咪郭宇雄嚟嘅？認唔到添。哦，唔係啊，袁志成啊，嗰個係袁志成，咁啊袁志成就攞場噶啦，應該換走咗李兆文嘅。嗱呢下經典文理猜上去，猜失咗啦，黃耀國接到，你中場嘅包家耀，何思岸有啲拱一拱佢嘅，俾咗袁志成撳過去尾柱，咁但係蘇耀文打翻出嚟，中佢頂。馮國儀呢下有少少用手拱佢，係啊，球證睇到啊，咁啊吹罰咗馮國儀啊。咁啊樂華生命理搏到個罰球，咁啊何明遠頂呢啲位置絕對可以直射噶啦。啊邊個埋去處理嘅啫？蘇耀文、袁志成都喺度嘅。呢個位置就似係蘇耀文喎，但係袁志成就搭晒步喺度望喎。袁志成真係袁志成，哇射得好靚啊！咁但係鄧宇雄救得仲靚。好快開翻個球出嚟。哎呀，呢下有少少困到腳嘅，但係球證認為冇事。咁啊，包 Sir， 哎呀，睇唔到佢棍腳瓜啦。仲有攻勢喎！哎呀，包 Sir 再一次中柱啊！
咁啊，經典文理有啲運喎。好啦，經典文理嘅快攻，張智霖俾咗劉宗賢，哎呀！啲阿賢哥俾得有啲曳啊，咁但係自己夠勤力搶翻喎，最後尾拍過葉文輝度將個波踢咗出去橫邊界外。好啦，樂華新永利都急啦，李國殺到上嚟啦。袁志成攬住回俾黃耀國，但係黃耀國就冇上喎。哎呀，最後尾再衝上嚟嘅曾耀文，咁啊球證認為爺爺喂，咁啊藍色手好啊開翻出嚟，哇！又係鄧宇雄啊，仍然係樂華新永利，葉文輝撳個地波尾柱，因為蘇耀文喺度等緊㗎啦，咁但係過唔到經典文理嘅傅國儀啊。哇！呢一段樂華新永利嘅攻勢非常之鋭利啊！咁但係仲未能夠追成平手喎。哎呀，傅國儀撻嬌啊！咁但係好在撻咗後邊嘅守門員啊，鄧宇雄度。好快一斬上嚟就益翻陳秀賢咯。袁志成左望右望，揾唔到人喎，俾翻後邊嘅李國。咁經典文理縮到後邊，哎呀！呢下想俾上去啊巴交耀又係過唔到傅國儀啊！好啦，樂華新永利再換啊，20號嘅麥迪遜，咁啊入替咗呢個黃耀國喎。咁但我冇記錯，麥迪遜以前係手籠嘅喎，左嘅揈入去，咁但係俾唔到袁志成啊，鄧宇雄就哇碌翻兩個圈先，哎呀！但係鄧宇雄太 Q 喎，巴基要攞到，會馮國儀啊有理冇理解埋翻上嚟，咁但係哇麥迪遜。佢都唔諗啊，一下清咗佢先啦。因為何思漢喺度等緊嘅。經典文理嘅界球啊，招常慢慢行上嚟搞啦，好快已經開咗俾何思漢，壓過咗李國㗎啦，撳個地波出嚟，哎呀，仲有個陳秀賢，何思漢又瞓低咗喎。咁你阿招常好快啊，咁啊呢啲就係真係踢波嘅轉數啊！我趁下李國唔係熱，開個地波俾何思漢。經典文理搏到個角球啊！我照常去開，近住落啊！咁但係樂華新永利頂翻出嚟，柳宗賢食住咗個位啊！哎呀，撞跌咗阿勝哥添喂！勝哥跌低咗，哎呀！哇，揾人扶翻起勝哥先喎。咁啊，金城體育會嘅老闆阿勝哥，俾衝埋嚟嘅袁志成嘅撞跌咗。經典文理嘅界球。再揈上去，柳宗賢食住咗葉文輝位，葉文輝掹佢啊！哎呀，唔係，球證認為冇事喎。樂華新永利繼續。sorry， 好，就睇翻場波先。咁但係經典文理一解圍翻上去，得翻麥迪遜喺度啫。咁啊，陳秀賢俾翻麥迪遜，葉文輝你中間嘅李國，再住左手邊袁志成空晒可以射低袁志成，哎呀！袁志成咁樣拖慢多步嘅喂，咁啊嘥咗一個追平嘅機會啊！李國俾佢空晒，其實第一下已經可以起腳嘅，點知佢再急多下，咁啊俾機會呢個鄧宇雄出嚟封佢啊！但係仍然密質質嘅，哇！喺禁區度
又係一輪混戰。咁啊，哇！喺兩個經典文理球員坐低咗，咁啊加埋李國，但係李國就年青少少起翻身啦。咁但係招 Sir 都掹掹地喎，幾個動物哇！喺阿招仲文應該俾人踢到上5寸下5寸喎。呢啲就硬傷嚟嘅啫，最緊要唔好拉親啊！樂華新命理嘅界球，得緊要俾蘇耀文再俾翻包 Sir， 包 Sir 諗住通翻佢啊，過唔到何思漢喎，但係仍然落翻嚟啊包家耀腳下。咁啊，但係越大越後，包 Sir 可以點啊打溫土啊？唔係，蘇耀文俾翻出邊，麥迪遜左腳都試下嚟地波，哇！過唔到招仲文。再呢個何思漢故意漏，好嘢！呢球波何思漢醒啊！咁啊，佢預啊巴家耀攞唔到啊呢球波，咁啊故意漏攞出去底線。哇！唔經唔覺已經頂咗8分零鐘咯！哇！李偉龍憑住佢個身形啊，食住咗麥迪遜個位啊，咁但係最後尾個波係樂華新命理嘅。蘇耀文中間上去，最後尾哇！兩個埋嚟，蘇耀文故意省落啊李偉龍度，李偉龍企喺度係阻住佢快開嘅啫，咁啊冇動作嘅，但係蘇耀文就投訴。咁但係李偉龍好醒嘅，佢企喺度嘅啫，我冇動作冇出腳冇剩嘅。好啦，開翻葉文輝嚟個遠射，哇！又係過唔到啊！鄧宇雄掂唔掂到呢球波？哎呀，經典文理投訴，葉文輝射埋去，哦唔係，鄧宇雄撲到嘅。咁啊，一輪混戰之後又係角球啊？哦唔係，經典文理嘅龍門球啊！哇！呢一段。雙方嘅埋牙都真係好多啊！即係唔講都唔知道，原來呢場係50歲組啊！哇！李偉龍呢下頂頭錘頂落啊袁志成度，但係個波落翻嚟，蘇耀文度起腳，俾住又係鄧宇雄救到，馮國儀都唔諗啊，將個波踢出橫邊界外。咁啊，鄧宇雄3番4次嘅撲救啊，救翻經典文理一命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鄧宇雄就仲踢緊公開組添啊，手籠。巴家耀兩個埋嚟扛住佢，去翻後邊嘅葉文輝，哇！李偉龍諗住埋嚟包抄噶啦，葉文輝攞住咗個位，但係佢唔會後，最後尾又搏到馮國儀犯規。好啦，開翻俾阿李國。你中場嘅巴家耀，哎呀呢下巴家耀俾失咗啦，柳宗賢偷到啊，但係自己推得咗，哇！麥迪遜最後尾將個波省咗落阿賢哥度，追咗去橫邊界外，越嚟越急啊！樂華新命理非常之快節奏啊！呢場50歲組，哇！蘇耀文撳個地波出嚟，咁但係未有樂華新命理嘅球員衝入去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經典文理換人啦。我李偉龍就準備退下火線噶啦。5號嘅顧超明，咁啊入替咗阿李偉龍啊。朱仲文直接斬上去，何思漢心口攞咗落嚟，哇！葉文輝殺到埋嚟啦，何思漢再加一腳，但係前邊啱啱落場嘅顧超明都咁翻後邊咯。好啦，而家呢段時間同上半場早段一樣啊，樂華新命理攞晒啲節奏㗎啦，咁但係未入到波嘅啫。李國細力接俾阿巴家耀，哎呀，後邊嘅曾志林有少少恐懼，但球證以為冇事。解唔解圍啊？仲唔解圍啊？李國埋到嚟咯喎！哎呀，呢下曾志林有犯規啦，咁啊拱跌咗啊包家耀啊！咁啊球證啊吹罰咗曾志林仲喺度拗，咁啊故意
都係故意嘥時間嘅啫，其實都真係3個嘅經典物理球員埋去阻住阿包 Sir 開短啊，唔俾佢快開。何思漢仲要唞氣添，等自己隊友報晒陣先話啲即係有經驗嘅球員，即係阻住你快開先啦。巴家耀中間落過唔到呢個曾志林，但麥迪遜再送去右手邊，袁志成撳個遠處頂到啦！哇！鄧宇雄又搞到啊！哎呀！龍門口邊個嚟㗎？空門嚟㗎啦！李國嚟嘅原來，哎呀！李國空門都執唔到呢球波。李國真係大曬鬼啦！鄧宇雄好靚啊！呢下飛身波，輸緊㗎啦！呢球波睇住，其實巴加爾嘅頭槌基本上都已經係救唔到㗎啦，第一下應該要救唔到㗎啦，點知鄧宇雄飛到埋嚟又救到喎！點知鄧宇雄救到之後，有個空門可以補啦，李國又補唔到喎。哇！今日鄧宇雄真係犀利，其實好多下嘅都係鄧宇雄救翻出嚟嘅。經典文你唔使失波都真係鄧宇雄啊！咁啊，而家真係要睇鄧宇雄啦。經典文你嗰邊有少少磨磨地啊！咁啊，照常嗌啲隊友前少少，喂大佬唔好俾人壓住嚟打喂！去前面劉忠賢對住葉文輝轉唔到身喎，哎呀埋嚟包嘅曾耀文，蘇耀文偷到啦！咁啊辣椒。俾落去李國撳個地波出嚟咧，哎呀！鄧宇雄橫身又將個傳中球解圍到，顧超明，哇！一個對兩個顧超明，咁但係羅華新永利又偷翻，又係辣椒啊！可以起腳啦，嗰位地波，哎呀！袁志成就走前咗2步，蘇耀文諗住撳俾阿袁志成嘅。但係鄧宇雄又好嘢喎，又睇到條路喎，個波都未踢到啊！鄧宇雄已經飛到埋去嗰個位啊！哇！經典文你都要唞唞氣啦，咁啊又換人喎，朱佳都落場咯喎，樂華生命理。咁啊，朱仲佳都落場啦。咁睇嚟都真係要搏一搏咯喎。佳哥年紀比較大少少嘅喺呢個組別。經典文理嘅位，樂華生命理都唔翻後路，要搏一搏啦。朱仲文。對住麥迪遜，哇！咁嘅人啦，過咗麥迪遜啊！哇！好彩葉文輝收到埋嚟，好啦，樂華生命你有機會打反擊啊！人多打人少噶啦，需要慢點處理啊！俾左手邊嘅葉文輝對翻大位，顧超明埋嚟阻咗佢，仍然喺阿辣椒度。哇！呢下曾志林佢解圍散翻落阿李國嗰度喎。好彩唔中籠嘅真係，如果唔係就大劑啦。好啦，手下又1分鐘，剩翻3分零鐘嘅法定時間。第一揈上去又係樂華生命理攞翻落嚟，李國，哎呀，劉忠賢呢下撩唔到，包 Sir 想中間殺入去啊！咁但係最後尾係吹罰咗巴家耀喎。
咁啊有個經典文理嘅球員瞓低咗，馮國儀嚟嘅。咁啊馮國儀有理冇理瞓多陣㗎啦，肯定。因為解圍嗰下就應該俾阿包 Sir 踩到，咁但係應該就唔係好傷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理冇理都俾自己隊友唞下啦。好啦，樂華生命你都唔會放啦，三箭頭噶啦。哇！張仲文咁樣俾阿柳宗賢、阿賢哥仲想去啊，但係過唔到麥迪遜。哇！經典文你要跑翻落去咯喎，又係辣椒，尾柱有啦！葉文輝竟然又炒高咗喎！呢下蘇耀文都真係俾得好靚噶啦，劏穿晒噶啦！葉文輝喺個龍門口炒波底喎，咁啊真係唔係淨係運輸埋啊，技術都輸埋啊！好啦，經典文你可以進攻啊，馮國儀過咗麥迪遜噶啦。咁啊，麥迪遜就故意侵犯佢噶啦。咁啊，麥迪遜食咗黃牌啊！樂華生命你3番4次錯失咗機會，呢球鄧宇雄係冇得救噶啦，點知葉文輝又炒高咗。咁啊，兩下嘅飛機喺個龍門口越眉而過啊！阿李國同埋阿葉文輝兩個機會。哇！剩翻1分鐘嘅法定時間，經典文理，哎喲，斬落去啊！柳宗賢頭頂，陳秀賢追唔追得翻啊？陳秀賢攞到，但係顧超銘殺到埋嚟，巴家耀都落嚟攞波啦。咁啊，大轉向李國喺度，中間殺入去啊，俾落去葉文輝，可以起過來啊！呢下葉文輝又中未？冇咯，樂華生命你冇晒啦，真係運都輸埋。我唔係喎，鄧宇雄救到，原來唔係中楣，我睇錯咗，個波急得滯。好，鄧宇雄救到喎，應該唔係中楣係嘛？我中楣啊，原來唔係救到，係中楣。我睇落去似救到，唔係中楣，直接中楣係個波。我話劉宗賢，咁但係冇時間㗎啦，哎呀，攻勢俾埋經典文理啲摩斯漢，需要問埋嚟攬佢啊！羅斯漢咁都過到啊！陳秀賢到，好啦，最後一個攻勢球證俾埋你，睇你做唔做到啦，麥迪遜，哎呀，但係劉宗賢拱佢，樂華生你犯規，哎呀，有個坐低咗，球證唔理你啦，理得你啦，經典文理，咁但係招 Sir 喺度，哎喲，過埋李國。咁啊，吹落翻轉頭，經典文理嘅何思漢就瞓低咗啦。咁啊，啲老波骨就個個都扮嘢㗎啦，呢段時間肯定。好啦，何思漢入波線，換入呢個梁偉倫，咁啊落去守埋佢㗎啦，應該係嘛？咁但係唔係喎，經典文理嘅罰球嚟喎，啱啱李國犯規喎。朱仲文俾阿梁偉龍啱啱落場斬上去啦啩，仲拖啊！咁但係俾上去嘅波又俾葉文輝偷到，球證應該拉屎有攻勢啦。白家耀對住柳宗賢，再走落去應該係角球嚟嘅，係啊冇錯。好啦，最後一個角球，樂華生命理。嗰個短嘅，李國俾翻巴家耀，地波出嚟有冇啊？哎呀，曾志林就埋嚟炒我鎖，仲未斷個攻勢。蘇耀文升翻出嚟，葉文輝兩下噶啦你，第三下中唔中啊？有啊，跟住，哎呀，救唔到啊！鄧宇雄呢下，最後一刻補時階段，葉文輝挽救翻自己嘅失誤啊！追翻成1-1啊！哎呀，慘啊！經典文理，最後一刻守唔到啊！咁都唔怪得晒鄧宇雄乜啊！佢其實已經救咗好多球，
哦，咁啊要射馬分勝負啦。鄧宇雄都仰天長嘆啊！咁近嘅波，鄧宇雄又救到。咁遠水路呢下葉文輝射埋去，其實唔係好夠力水嘅啫。咁但係呢下救唔到。經典文理仲有機會啊！哎呀，比上冇咯。好啦，球證長雞一名，樂華生命理補時階段，憑住葉文輝嘅遠射追翻成1-1，咁啊要靠9碼決勝負。經典文理真係守到最後最後一刻㗎啦，咁但係真係冇辦法啦。最後一刻鄧宇雄嘅撲救，咁啊唔夠力啦，佢自己都真係撲入啦。咁啊招 Sir 埋去射先嘅，招仲文。哎呀，招 Sir 射翻個角仔啊！咁啊陳秀賢就捉到路都救唔到啦。咁啊經典文理領先。好，射樂華生命理射先嘅就係阿李國啊。咁啊李國就法定時間裏邊就嘥咗一個黃金機會喺龍門口炒波底。咁啊對住今日有出色表現嘅鄧宇雄，睇下救唔救到啦。李國，哎呀，真係過唔到出色表現嘅鄧宇雄。好啦，哎呀，鄧宇雄做咩啊？散到個頭啊！哎呀，塊面救到啊！顏面擋球，幫呢個經典文理攞咗呢個50歲組發財杯嘅冠軍。咁啊，呢個波餅食得抵啦。咁啊，最終由呢個紅色衫嘅經典文理9碼，咁啊贏咗樂華生命理。哇！振臂一呼啊，鄧宇雄。